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頻道啦。咁今日我去排局，咁咧參加完你哋生日會啊嘛，咁梗係有禮物送噶啦。咁我拆咗呢包先，好少啫喎。首先一張呢啲優惠券啦，就係大眾書局嘅1至8，有本書，有本筆記簿，跟住有冇？仲有冇啊？仲有2張冇用途嘅貼紙啦。跟住到呢包，咁就算啦，睇清楚啲啦。咁A B C D 啦，跟住有 A B C D 啦，又有一本簿啦，跟住一張。算啦，得閒先再同大家講啦。咁我拆咗呢包先，等我拆完再俾大家睇。咁呢包嘢俾我魯莽咁拆咗啦。有啲奇仔啊！咁入面應該有，咁我攞晒出嚟俾大家睇，先俾大家睇。咁內容物就剩得呢啲啊，咁一張。咁大家都估到我係喺邊度食㗎啦？一副棋啦，仲有一張呢啲咩？等我拆打開咗俾大家睇。大家睇完之後會覺得自己好失望嘅。呢張仲 OK， 成張白紙。跟住仲有嘢拆嘅，咁等一陣啊。咁等我一陣啦，我攞埋嗰啲出嚟啊。跟住咧，之前咪話有海洋公園嘅嘢嘅，咁我咪攞咗一個咯。等我拆開咗俾大家睇啦。內容物有一張好靚嘅貼紙，一本書。大家想睇就自然自己睇啦，我冇興趣啦。咁好啦，即期睇完，拜拜。